今日我哋嚟到馬耳他，一個英國都有直機嚟嘅島仔，比英國交通更差咯。每次我哋公布呢啲價錢咧，聽完都係沉重㗎。安多斯又係爺爺，阿子，今日想同大家做一個英國人嘅度假小島對決。去旅行有咁多消費，梗係要申請張 AE，值佢嘅迎新優惠啦。免年費仲可以賺你數，仲快啲申請。資料詳情係 info box。有兩個島要講啦，就係一個叫做 Fuerteventura，唔知讀得啱唔啱 Fuerteventura， 同埋咧就係 Malta， 一個係位於近非洲嘅西班牙屬島啦，另外一個咧就係位於呢個地中海嘅。其實呢兩個島咧就分別喺唔同嘅年係咪？2024年同2025年嘅2月去嘅，係因為我哋嘅結婚週年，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一啲度假嘅地方咧去chill下啦 relax 下咁樣嘅。兩個地方我哋係有咩睇法嘅咧？首先咧就從呢個飛機方面先，時間先啦。西班牙嗰個屬島咧，頭先啱先講過啦，係近住非洲嘅，並唔近巴塞隆拿啦嗰區，所以咧佢嗰個機程咧係長啲嘅喎，要4個鐘頭半，4個鐘有半個鐘，點講4個半4個半鐘頭係啦，要4個半鐘頭啦。地中海嗰個咧，佢係近住意大利南邊嘅，咁佢嗰個機程咧就係3個鐘頭8個字，時間差別就唔算真係好大。最主要其實都係睇有冇一啲好嘅時間去出發咯，一係好早啊，或者凌晨機咧，咁就會慘啲咯。呢兩程係咪都係咁上下時？都係早機係啦，咁所以無論係個時間嘅長度或者係朝頭早起身嗰個時間咧，我覺得分別唔係咁大。最主要係個唔知幾時會講就係個價錢嗰個分別啦。而家就講，而家就講係啦，個價錢係有分別嘅。西班牙嗰個屬島咧，兩個人嘅機票咧係580磅，馬耳他呢個咧係306磅。咁首先我要幫西班牙嗰個平反少少，因為我上年唔識嘢咧，好想我哋正日嘅嗰一日咧就喺嗰個地方慶祝，適逢學生假期，貴好多啊！我今年咧就遲翻1個禮拜去咧，咁就即刻唔會捱貴機票咯。咁所以呢個差距係有啲唔公平嘅，對於西班牙嗰個。整呢條片嘅時候揾翻我上年竟然用580蚊兩個人去買呢一張機票咧，我自己係嚇親嘅。證明好想喺正日去呢個旅行。係啦，但我以後唔會再咁做噶啦，因為咧基本上每次嘅呢個禮拜咧都係學生假期，咁千祈我就係唔會嗌貴機票噶啦。我哋而家推出咗會員制度，分咗3個級別俾唔同嘅朋友，當中有提供社工諮詢同輔導服務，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了解下。跟住我哋要討論下一樣嘢係天氣，係啦，兩個咧都係喺2月尾嘅，相差1個禮拜啦，咁所以我覺得比較都算係公平嘅。咁如果純粹以氣溫同埋嗰個落雨嘅程度咧，咁我係會投西班牙小島1票嘅。又有太陽又熱嘅天氣，哇！短袖衫真係正啊！真係歐洲嘅泰國呢度。而家係2月尾嚟咯，我哋哇，雖然係有啲風，但係好正啊！嚟到嘅天氣覺得。係冇落過雨喎，係咪啊？曾經有一啲沙塵暴，咁我哋陰天揸車係會少少能見度下降咗少少嘅。整體嚟講，氣候咧個溫度係再暖啲啦，陽光又充足啲啦，整體會舒服啲嘅，熱帶啲嘅地方嘅感受咯。Malta 嚟講咧，有試過落雨啦，喺2月尾嚟講咧，冇陽光底下咧都幾凍咯，我自己覺得。帶咗少量嘅短袖衫嘅，齋着短袖衫咧係頗為凍咯。西班牙島仔咧，去晒沙灘啊，就係着條泳褲啊，完全冇問題咯，好 OK 咯。因為嗰陣時2月底嘅西班牙嗰個小島嗰個氣溫咧，佢最高係可以去到20幾度嘅，係一個非常適宜落水嘅溫度啦。但係 Malta 咧，就算佢出猛太陽咧，落水都係有少少凍嘅。你落到，但係你唔會想留好耐咯。Even 我哋呢間酒店咧，其實係有一個天台嘅泳池，都有計劃去游下水咁樣。但係後尾就開始入黑啦，都好似好凍喎，唔好啦，不如咁最尾咧，我哋係冇游過水咯，喺馬耳他嗰度。所以論天氣嚟講咧，如果想喺冬天尾啊或者春天呢啲季節去呢兩個地方去外遊嘅話咧，真係想陽光與海灘嘅話咧，西班牙小島嗰個天氣係宜人好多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去到夏天嘅季節，我相信西班牙嗰個小島係熱到不得之了噶啦，一定，因為佢近非洲會更加再熱啲咯。之後就講下住宿啦，喺西班牙個小島咧係住咗2間
B&B。一個有望園裏邊嘅泳池，偏係 villa 形式嘅。第二嗰個咧就望到海，同埋好近一個附近嘅沙灘。咁我哋隨時揸車咧，可能2分鐘咧已經碌到落去咧，就可以即刻可以 enjoy 呢個陽光與海灘㗎啦。而馬爾他嗰個咧 villa 形式嘅酒店咧唔係太多，同埋都係啲比較大型啲㗎啦，唔係西班牙嗰種好細型啊，得幾間房嗰種嘅。我係都會中意多啲西班牙嗰種風格多啲嘅，無論係佢小型嗰種好似好 close 啊，房裏邊嘅質素咧，同埋個 view 咧都係勝一籌好多嘅。因為我哋 Mota 嗰個咧，佢雖然係個露台，但係露台望出去個景觀咧係沙塵滾滾嘅，因為對面係起緊一啲嘢，而成個 Mota 咧都好似發展中咁樣咯，跟不停都係會見到好多吊臂車啊，同埋好似塵土飛揚咁樣咯。咁我自己都係會投西班牙島仔一票啦。雖然咧個價錢上咧係貴啲嘅，我陣間會講啦，但係居住個空間咧其實真係冇得比咯。齋以第一晚喺西班牙島仔嗰個空間感咧真係十足嘅，打關鬥都得嘅嗰個大細，同埋一出去就係泳池啊，然後有個餐廳仔啊。馬爾他嗰個咧真係純粹係一間好細嘅房啦，設施 OK 嘅，都有泳池，有啲餐廳喺同一間酒店入邊，都有 gym room 可以用嘅。不過我哋都冇特別去做 gym 啦，喺旅行期間。價錢啊都頗大分別嘅。去西班牙小島咧係住咗4萬嘅，2萬加2萬啦。而喺 Mota 咧我哋住咗3萬嘅。total 個價錢咧，西班牙嗰個咧2間加埋係413磅，馬爾他嗰個咧係186磅，都真係有相差好遠㗎。但係質素即係你會值得想俾多少少咯。就同機票你話下一個禮拜會平啲，咁我相信呢個住宿係唔會再平得幾多㗎啦嚇。之後就講下嘢食啦。西班牙嗰個咧就食西班牙嘢咁樣啦。馬爾他咧佢係挨近意大利南面嘅，咁所以有部分嘢食咧有啲係意大利風多啲嘅，同埋比較多海鮮類咯。我自己係好中意食海鮮㗎啦，我係會投馬爾他嘅今次，因為我好回味佢嘅生蠔啦。雖然佢嘅生蠔係法國生蠔啦，同埋佢嘅龍蝦，佢嘅龍蝦都真係好好食。超級肥美。係咪好好味咧？又肥美又好食。我哋仲嗌咗支酒，總共85磅，都應該係會投馬爾他嘅。馬爾他嘅車頭湯好好味，呢一間望海嘅戶外餐廳，總數食咗57磅。爺爺最中意食嘅便意文，你要試下。下次俾我食，呢個蒜味好重，好味喎。點解佢螺螄粉咁大嚿嘅？唔知喎，幾好食。呢餐總共食咗47磅。除咗去海景餐廳，嚟馬爾他都一定要嚟揾間有內庭嘅餐廳。呢一間無論環境同食物質素都好唔錯，總共35磅，仲鋸咗餐扒，質素就一般般啦，52磅。呢間 cafe 都好推介大家嚟，2杯咖啡加2個 muffin 10磅。亞洲胃嘅我哋最後忍唔住食咗餐泰國外賣，佢嘅炒烏冬同炒飯係幾好味嘅，但就要成為18磅。仲食咗個2球嘅 gelato 3磅。西班牙島仔嗰啲嘢食咧，個記憶點就唔係太多啦。我印象中咧，我哋係食好多嗰啲炸嘅魷魚啊，西班牙海鮮飯係咪有食咧？我都唔係好記得。有啊，係啦，有食過嘅。味道嗰方面咧就唔會話令你好深刻印象咯。其中最深刻咧就係有一個點包嘅 mojo 醬，幾好食嘅。呢3個醬咧係我個西班牙老細話要嚟釀薯仔咧係超好食，咁而家釀包到已經第一個係睇味，3個都有加，你知係咩啊？蒜蓉係啊，呢個酸酸嘅，所以佢靚。呢個咧，因為草青味好濃，麻嘅。呢個好似帶啲雨龍酸嗰種味咯，又唔同呢隻有少少似派式嗰隻酸。咁邊個最好食啊？我呢隻，因為呢個有少少辣同埋呢隻。確實個 mojo 醬真係好好食嘅，同埋真係咧呢個西班牙群島呢幾個咧先有呢個醬料咯。咁所以如果大家去嘅話，都不妨買啲翻去做手信又好，俾自己再食都好，都係好味嘅。正餐嚟講咧，選擇冇乜太多分別啦，都係食類似嘅嘢，即係無論你去啲 A 餐廳同 B 餐廳咧，個 menu 係咁上下，冇乜分別嘅。Tapas 嘅款式都會有嘅，即係啲少少碟啊、下酒菜呢啲都會有嘅。呢個羊芝士咧係呢個島嘅名物，乖唔乖啊？乖，但係有真係有羊嘅騷味，因為我係唔食羊，所以我好食咧係有羊嘅騷味。
我哋竟然嗌芝士做熟，呢個有啲 herb 咧，反而幾好食。但係就一定唔會有喺西班牙本島巴塞隆拿呢啲咁多選擇㗎啦。同埋味道，我覺得應該西班牙本島應該係好食啲咯，應該係嘅，係。因為我冇聽你講過話特別好食咯，即係西班牙島仔。但係你講巴塞隆拿嗰啲係有啲幾好食嘅嘢。冇錯，係啊！大家如果想睇，可以重溫下呢條片。我上年都係同我媽同埋其他屋企人一齊去嘅，確實係真係幾好味嘅嚇。佢嘅本島嘅嘢食，價錢西班牙嗰個咧係257磅，Malta 咧係334磅。重申一次，Malta 我哋係去少一日，使喺食物方面咧係多過去多一日嗰個西班牙小島。食咗一餐就係生蠔加龍蝦咯，咁可能拉翻高咗嗰個成本嗰個 cost 咯。整體咧，其實 Malta 嘅消費咧都係高嘅，因為佢好多嘢都係入口嘅。基本上我哋去超級市場咧揾咧，想買啲可能當地少少嘅特產啊，你會發現咧，基本上裏邊90%嘅嘢咧，你喺英國都係會揾得到嘅，然後仲要比英國貴啲嘅。可想而知，佢原材料方面咧，佢可能真係已經個成本係比較高啊，所以都係要轉嫁喺你哋身上㗎啦。太依賴入口咯，可能係價錢都唔會話太大嘅決定因素嘅，可能我都係 care 咁食物嘅質素個味道多啲嘅。食嘢就當然係西班牙島仔就抵好多啦。好快速咁同大家睇下兩地嘅超市物價，先睇下馬耳他，佢嘅亞洲食品都好齊全，水果嘅選擇都好多，但一個牛油果就已經要1.99歐，火龍果一個要6.85歐，木瓜一個3.79歐，1kg 嘅啤梨就4.5歐。再睇下西班牙小島嘅超市物價，呢度嘅超市基本上大部分都有海鮮檔，種類都好多，但亞洲食品嘅選擇就相對較少啦。啱啱提到嘅 Mojo 醬，超市就會有得買啦，選擇都好多，最平3.86歐3罐。呢度嘅蔬菜水果好多都大到嚇死人，呢個咁大嘅木瓜就只係3歐啫，仲有好多新鮮即場切嘅風乾火腿，特別推介呢度嘅即食海鮮、水果、鮮榨果汁，全部加埋都只係24磅。講下佢嘅景點啦，我記得 Fuerteventura 咧，我最記得佢嘅景點咧就係嗰啲唔使錢嗰啲沙灘咯。呢度嘅沙灘超正啊！嚟到呢個小島一定要記得落水同埋去沙灘，好好玩啊！超級高質嘅，係滑捋捋嘅嗰啲沙，冇沙石啦，冇貝殼啦，完全夠膽赤腳周圍行，又係好舒服㗎，係啦。成個沙灘可能真係屬於你㗎啦，冇人嘅根本。同埋佢都會有少少景點咯，我記得有個 popcorn 嘅沙灘，算係稍為有啲觀光成分嘅，同埋係免費嘅觀光咯。主要係天然嘅景色咯，同埋我印象中咧揾到一個地方咧係好似嗰啲水天一色嗰啲位咁樣，現實中我揾唔到啊，但係有人係影到一啲好靚嘅相啊！應該係我哋去嗰日咧陰天啊，所以嗰個陽光折射咧影唔到我哋喺 Google 見到嘅嘢咯。整體因為我係自駕遊啦，咁我會覺得就係好自由自在，你中意去到邊個景點，然後停一停，然後影相，玩到夠啦，咁你再去下一個景點咯，即係嗰個成個自由度咧，感覺係好舒暢。Malta 咧，其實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幾靚嘅一個地方嚟嘅。你想影海景啦，你出海，我哋都 join 咗個 one day tour 出海，都靚嘅。雖然人係比較多啦，而嗰個地方又細啦。超大！我哋嚟到呢個 Blue Lagoon，啲水係好藍色㗎。呢個沙灘咧就可以用嚟打卡。你想影古城咧，其實係好多細巷仔影相咧，都係好靚好靚嘅。而佢嘅沙灘咧就真係冇得比啊，同西班牙小島嗰個，佢基本上唔係沙灘咯，佢都冇沙嗰啲沙灘，係石灘嚟啊嗰啲咁樣咯，或者係呢啲好大嘅石啊，跟住側邊有海啊，跟住我就唔會夠膽落去嗰啲咁波濤洶湧嘅嗰啲地方。Malta 好似多元化啲咯，唔係淨係得沙灘啊或者海啊呢啲海景呢啲。如果以觀光嚟講咧，我就會投 Malta 咯。但係如果以 enjoy 嚟講咧，純粹放空冇咩做啊，去下沙灘啊，咁我就會投呢個西班牙島啦。咁所以就睇下你本身 plan 嗰個旅程係為咗啲乜嘢咯？你純粹係想度假啊，想 enjoy 啊，定係為咗想睇下唔同嘅面貌啊，睇下唔同嘅風光啊，咁樣就去決定咯。咁如果你話回歸翻我哋最原本去呢一個2月旅行嘅初心
心就係希望 chill 啲啊嘛，咁所以應該係西班牙小島勝一籌啲嘅。最後講下交通啦，呢一個可能都幾決定性，我哋會高火邊一個咯，我覺得西班牙小島嗰個啦，爺就係自駕遊嘅，佢係揸左軚噶啦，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翻呢一條片。Malta 咧，我哋係冇揸車，去過嘅朋友都係建議我哋唔好揸車，咁我哋去過就知啦，佢嘅路咧係好窄啦，高高低低噶啦，同埋兩邊成日都泊滿死車，係基本上好難泊車。even 你 book 嗰間酒店咧，佢都係唔會包車位，你都係自己揾車位啦。西班牙嗰個小島咧，頭先爺爺都講，你去到邊隨便泊都大把位。揸車咧，西班牙個小島完全係完勝嘅。喺 Malta 咧，我哋就買咗 bus pass 啦，咁就用咗個幾日啦。搭完嗰啲巴士係有少少唔舒服咯，唔知暈車浪啊，定係司機咧嗰個技術嘅問題咧，即係佢成日都會無啦啦得停啊，跟住又高高低低啊，搭巴士都有些少辛苦咯。揸車一定係好難啦，基本上係見唔到任何一啲 free parking 啦，或者你想俾錢嘅 parking 咧，我行勻我哋附近住嗰度咧都唔係咁覺咯。揸車就真係唔使點諗噶啦，搭車亦都係少少辛苦啦。所以交通嗰個感受咧喺 Malta 咧就唔係咁好嘅。同埋有一日咧，我記得咧係接近放工時間，我哋食完嘢，跟住喺第二個城市翻屋企啦，成個印度搭巴士嘅體驗咯，塞到勁爆。我從來咧未喺歐洲咧係有呢個感受嘅，但喺 Malta 咧就竟然係發生咗咯。佢嗰度係單層巴士嚟嘅，啲人係大量湧入啦，係好辛苦咯，我係想嘔咯嗰陣時，逼到司機係會跳站唔俾人上車嗰種逼咯。講緊只係開咗1-2個站嘅啫喎，經常咧係上唔到車咯，成個體驗係少少唔係幾好。佢係比英國交通更差咯，嗰個程度我會覺得，一嚟又上唔到車啦，二嚟又會脫班啦，司機可能熟路啦，佢會揸得好快，又會急停嗰種感覺，哇，係真係要食定暈浪丸先好上車。自駕遊5日咧，加埋入油咧，我哋係使咗292磅，而搭巴士咧係使咗31磅，個分別絕對係天淵之別啊！個分別10倍咁上下嘅價錢嘅，但係個感受上咧都有10倍嘅舒服嘅，我相信嚇。如果有睇翻我哋上一條喺西班牙島仔嘅片咧，其實我估咧我哋租車嗰個價錢係有貴咗嘅，因為我哋本身就 book 咗啦，但係就俾人 cancel 咗，然後我哋即時現場再 book 翻嗰架車咧，相對亦都係大過我哋所需要嘅空間嘅，所以係一個 luxury 嘅一個體驗咯。我哋啱啱講漏咗一樣嘢就係，如果唔識揸車咧，你一定係去 Malta 噶啦，即係唔使諗噶啦，因為 Fuerteventura 咧係基本上冇乜交通可言嘅，真係純粹真係自駕遊咯，或者你要靠 Uber 啊嗰啲咯。但係因為個地方都頗為大咧，你靠 Uber 都幾難，呢個係決定性嘅因素啦。喺呢個 luxury 嘅體驗之下，我哋兩個地方嘅總消費咧 Fuerteventura 咧係使咗2個人加埋1542磅，Malta 係915磅，中間係相差600磅。每次我哋公布呢啲價錢咧，聽完都係沉重㗎，每一次都係。Even 個價錢分別大啦，但係我仍然都係覺得西班牙島仔我去過一次個體驗真係開心同埋係難忘嘅。睇到嘅自然風光咧係唔係一般歐洲會睇到嘅一啲風光嚟嘅，好似電影入邊嗰啲紅土啊，或者一啲外國火星啊，我唔知點講，未去過嘅一啲地方嚟嘅。Malta 相對就純歐洲嗰啲嘅風光。都係好靚嘅地方嚟嘅，但係個獨特性就會覺得係 Fuerteventura 係多少少嘅。同意嘅係啦，因為我哋好幾年之前咧去過克羅地亞，Malta 咧啱先講到嘅古城咧都幾類近咧，都係嗰啲街景都係嗰啲色系嗰啲咁樣嘅。Fuerteventura 咧總數係好大啦，有啲位我哋真係去使貴咗嘅，係俾咗啲智商稅啊，或者係交咗啲學費咁樣咧。特別係機票啦，同埋交通租車嗰啲兩方面咧。如果再去啦，好可能我哋係可以將呢個成本降低好多嘅。佢其實係一個大嘅西班牙群島嚟嘅，佢仲有好幾個小島。有機會咧，我哋都會想去下其他嗰幾個咯。同事啊或者朋友講得最多就係 Tenerife， 咁可能呢個可能唔知係咪我哋下一個嘅目標啦。係啦，睇下下年嘅2月咁樣咯。咁如果大家有去過以上所講嘅 Malta 或者係 Fuerteventura 啦，或者有去過呢個 Tenerife 咧，都歡迎喺留言區留下言，講下大家嘅一啲感受或者係去旅行嘅經歷俾我哋聽下。咁我哋係椰子，中意我哋嘅 video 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share 話俾你個朋友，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先，拜拜。